Hello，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唐伯豆。我哋事隔1個月再嚟到 MegaBox 13樓呢一間王府飲茶，因為佢呢度個下午茶真係好抵啊！咁我哋今日諗住食啲唔同嘅嘢，再嘆下佢呢一個優惠啦。因為呢個優惠呢，就係1.9之後下午茶優惠，茶位全免啊！即係佢唔使又話有啲酒樓呢要長者先有茶位半價咁啦。佢呢度茶位係成人、小童、長者都係茶位全免啦。彩色點心紙嘅大中小特頂都係5折，仲有下午茶點心孖寶，另有特價炒粉麵飯啊！呢一個優惠咧係好抵嘅，上次我哋3個人嚟到埋單都係122蚊啊！好啦，我哋入去嘆下午茶啦，Go Go Go！ 係啦，同埋幾中意呢度嘅環境啦，好開揚，同埋呢度啲自然光，幾乎係落地玻璃咁樣樣，同埋仲有一個大舞台 LED 喎。好啦，我哋埋座先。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咁佢張下午茶紙咧，同上次咧都係差唔多啦。咁我哋睇下今次叫啲唔同嘅嘢食啦，因為佢都好抵啊！啲下午茶優惠38個8超值孖寶，可以揀呢個叉燒腸粉或者松露炸蝦角。跟住下面咧有6個點心，我哋今次就揀鯪魚球啦，因為覺得清淡啲啊，冇咁流啊。可以揀係鯪魚球啦、鳳爪、粟米餃、千層糕同埋牛乳酥、芝麻、黑芝麻流心包。咁我哋上次咧叫咗嗰個燒腩仔米線啊，不過今次咧我哋就食第2樣嘢，所以就唔叫呢個米線，因為都好抵嘅，30個8啊，燒鵝都係。仲有呢啲咧炒粉麵飯就68、70咁樣啦。呢個5福臨門拼盤啊，每樣各1件，鮮蝦菜苗餃、燒賣王、薑汁糕、蝦餃王同埋叉燒包42蚊。仲有呢一個每款16蚊嘅啲甜品啦，雷沙湯圓16蚊。仲有呢啲廚步咁樣啦，有木耳啊、水晶牛肉42，我都中意食呢個牛肉喎。鹹菜豬肚同埋藥膳雞腳都係38。咁佢呢個點心咧話大中小頂特都係有半價啦。咁我哋咧今次想試新嘢啊，就要呢個鳳凰煎糯米雞同埋原隻鮑魚灌湯餃。咁呢個頂點同埋特點都有半價。大家睇下呢一個啦，小點咧就係叫做19個8啦，20蚊啦。中點24個8，即係25蚊左右啦。大點29，特點32，頂點36。咁全部都係呢個早市嘅收費表啦。咁我相信佢半價咧都係跟翻佢午市呢一個啊。小點28，中點32，大點42，特點48，頂點52。即係半價之後，你頂點去到頂點咧都係去到頂點最貴都係26蚊啦。特點就24，大點21，中點咧就叫做16啦，小點就14啦。咁我哋俾大家望一望張餐牌咧，就要交單啦，因為我哋都好肚餓，要揾嘢食啦。仲叫咗呢個芝麻卷啊，黑發啊嘛，同埋黑芝麻都好多營養。芝麻卷上面仲有啲呢個黑芝麻卷啦，上面仲有啲白芝麻做點綴啊。咁大家中意點樣食呢個芝麻卷嘅咧？問大家一個問題，你哋係中意食點樣食芝麻卷嘅咧？係中意就咁連卷一啖一啖咁樣咬，定係會攤開晒好似飛輪咁樣食咧？咁啊，我諗識食芝麻卷嘅人啊，梗係攤開晒佢，好似一塊腸粉咁樣先至食啦。咁樣先至可以好似食薄片芝麻咁樣啦，好似食薯片芝麻。哇！佢呢個芝麻卷好神奇啊！你係揾唔到佢咧有一個可以打開佢個開口噶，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嘅？呢個係咪一啲新式芝麻卷點心師傅嘅做法嚟噶？好搞笑喎！咁冇辦法啦，我打開唔到啊，唯有一啖咬落去啦，因為點都揾唔到。不過咧，我都係忍唔住咧。即係自己解開咗佢咧，咁樣打開嚟食，因為佢咧太厚啦。我覺得咧咁樣打開佢嚟食咧，仲好味啊！但係始終揾唔到佢嗰個打開喎，好似魔術咁喎。佢點樣可以整到一個卷捲埋，但係佢而家攤開又可以開到，但係你又揾唔到嘅？
有冇人知道佢個秘技？哇！我哋咧下午茶呢一個孖寶咧38個8，本身咧係叉燒腸粉嚟噶，咁你 upgrade 咗做呢一個鮮蝦腸啊！因為咧姐姐同我哋講喎，我做錯咗鮮蝦腸添，咁你哋啱唔啱啊？如果唔啱咧，就幫你再去廚房換過，咁梗係 OK 啦。本身鮮蝦腸應該點都係貴過叉燒腸啦。咁好重要，佢啲鮮蝦係咁飽滿喎！哇，免費 upgrade 啊，免費升級，叉燒腸變鮮蝦腸啊！哇，佢呢個鮮蝦咧，似乎係有一隻蝦喺入面啊！我哋嚟望下先，睇下有幾多隻蝦仔喺一個腸粉入面啊！哇，一隻腸粉係有一隻大蝦喺入面啊！脆滑蝦啊！咁佢啲腸粉咧都滑捋捋啊，好好味啊！係咯，好食喎！咦，跌咗落嚟啊！呢個係孖寶嘅鯪魚球，哇，煙霧瀰漫啊，即係好明顯係即叫即蒸噶啦。好，我哋賣下個鏡頭先。咁呢個鯪魚球咧就係媽媽最愛啊，咁梗係要叫啦。去到邊一間酒樓咧都要叫鯪魚球噶。咁啊睇下邊一間鯪魚球好食啊嘛。咁睇呢一個樣咧都唔錯啦。咁我哋就試下佢。入面係啲咩餡，又加到啲咩特製嘅材料咯。好啦，我哋咧試下佢呢一個特大粒鯪魚球，好唔好味？要連埋啲腐竹食先得㗎，因為我都好中意食腐竹嘅。呢個咧就係頂點嘅原隻鮑魚灌湯餃啦。嗱，我哋睇下佢呢個 menu 點心紙，同埋佢呢個樣咧都差唔多喎，都似喎個樣。哇！咁佢呢一個咧灌湯餃咧，隻餃係超大隻嘅，睇下，好似啲斤2倍咁嘅 size 啊！咁啊，除咗隻餃之外，仲有啲乜嘢咧？呢個係雞肉螺頭，係咪螺頭？哦，唔係，都係雞嚟嘅。雞湯啊嘛，因為同埋佢呢隻鮑魚咧似係新鮮鮑魚喎，唔係嗰啲罐頭包嚟嘅喎。咁咧，所以咧比起嗰啲罐頭包嗰啲咧，呢一個我覺得應該係貴少少啦，係咪？咁佢咧有半價都係20幾蚊啫喎，呢一個灌湯餃。咁我哋咧就望下佢呢一隻餃咧入面有啲咩餡先啦。咁啊記得要飲埋啲湯喎，因為佢呢個係雞湯嚟㗎，滋補啊嘛。哇！呢個灌湯餃入面啲餡睇落去都好正啊！試下佢個味道入面係啲咩嚟嘅先。哦，佢呢個灌湯餃入面咧係豬肉啊、蝦，仲要有蝦粒啦，同埋仲有一啲菇菇添啊！所以咧佢呢一個灌湯餃入面啲餡都好好味。頭先飲咗啖雞湯咧都好濃郁啊！呢個都唔錯，呢個推介如果20幾蚊嘅話。鮑魚灌湯餃喎，佢唔係普通嘅灌湯餃喎，仲要有一粒鮑魚添喎，都係20幾蚊喎，26蚊啊！跟住咧，呢一個就係雪山叉燒包，都係我飲茶都經常會點嘅一個點心嚟嘅。咁咧呢個雪山叉燒包係仲熱噶，同埋佢個外皮咧都係好鬆軟，面嗰陣雪花咧都係好鬆化，咬入去中間嘅叉燒包醬咧，見到佢啲燒肉咧都係肥瘦適中啊，唔會話偏向成嚿都係肥豬肉或者成啖都係瘦肉啊。同埋佢個雪沙皮咧唔會話好甜，甜度都啱啱好，啱香港人嘅口味啊。跟住呢個呢係特色點心嚟嘅，香煎糯米雞啊！咁咩叫香煎糯米雞呢？原來出面呢就係煎咗一層蛋皮啦，再包住中間，我哋解開嚟睇下，就係一陣糯米雞啊！咁糯米雞你食開啦，大家都知道係用一啲荷葉包住啦。咁呢個係一個煎蛋皮包住啊，所以都幾特別啊！中間呢糯米雞啲餡呢都有好多啊，好有雞粒啦。仲有我最中意嘅鹹蛋黃，咁呢一個特色嘅香煎糯米雞呢，我都幾推介啊！
因為佢仲要係點心半價、頂點半價，同埋呢一度呢係免茶位㗎，免茶位，你幾個人嚟食都慳翻幾十蚊啦。咁我哋咧埋單啦！呢個超值下午茶孖寶，總共叫咗1、2、3、4、5、6個點心，3個茶位，都係153蚊，人均消費係51蚊咋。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龐百豆，好耐冇同大家去拍過一啲掃街嘅片，周圍飲食啦。我哋今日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龐百豆。今日嚟到九龍灣嘅淘大行街啊！咁咧好多時候嚟呢度行街咧，都會嚟到當期呢一邊上面嗰間稻香飲茶，因為啱啱咧就到2點鐘嘅時間啦。稻香飲茶下午茶最抵啦！咁耐冇嚟過，就上去睇下而家呢一期嘅稻香有啲咩抵食嘅點心先。我哋一搭電梯上到嚟呢一間稻香，好多人啊，已經等緊位啦，攞個飛啦。我哋第一時間嚟撳張飛先。午市下午茶不搭台，哇！俾大家睇下呢一度，好多人等緊位啦。因為稻香飲茶下午茶真係好抵，同埋咧呢一度係上一年新開嘅，所以呢一間稻香係幾靚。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咁同大家入嚟睇下啦，呢度咧有啲海鮮位啦，晚市就嚟呢度揀海鮮啦。裝修咗之後咧，變咗一間高級版嘅稻香。佢而家咧就仲未叫下午茶位嘅，不過入面咧就已經好多位吉咗喺度噶啦。好啊，咁我哋出去等入咗啦，影一影啲位俾大家睇下嘅。呢度又有啲卡位啦，有啲圓台啊，同埋側邊嗰邊都有好多卡位。仲有呢度對面都仲有一啲靚位啊，同埋我都幾中意而家呢一度嘅裝修，因為新咗之後咧靚好多。好啦，我哋叫咗個2人下午茶不搭台，2點鐘開始叫啊。咁佢呢度咧有一個燒雞，又話咩果木酥香咧，9個9一隻，限時優惠價，不過係晚市先至有㗎，係5點半至到8點半供應啊。咁我呢度咧就冇寫話要幾多個人幫襯先至，哦有啊，2位同行就可以叫9個9咯喎，咁又唔錯喎。咁我仲有啲特價嘅小菜啦，就係花斑108、海蝦68，咁啊呢啲好平啦。5點半至6點半。果香燒雞2位就可以叫啦，9個9一隻啊！仲有咩性價比之王啊？火鍋配料3折，不過就要宵夜時段啊，晚上8點半先可以有3折。等咗3個字左右有位啦，呢度直去轉右啊！1、2、3號台，睇邊度先？哦，仲有得入房添喎，入房靜啲我中意啊，唔使個廳咁嘈啊！1、2、3號台，一個香片花茶，一個普洱茶。佢啲點心紙下午茶有啲咩食啦？哇！呢個28蚊起粉麵，最抵係呢個回憶叉燒切雞飯啦，28蚊。呢個雲吞雞咧，之前都叫過58蚊，係好大份。不過我哋2個人食，今次食唔晒。仲有呢一個錦澳雲吞啊，48蚊。鮮蝦、海蝦、蔬菜湯麵38。冬瓜唔知冬瓜定咩啦，瓜粒啫。海皇泡飯48，肉鬆炆米粉48。滑雞鹹蛋、黃排骨煲仔飯幾特別喎。仲有乾炒豚肉河粉啦，福建炒飯、沙茶肥牛烏冬同埋呢個豉椒牛腩煎麵48蚊。咁佢就係星期1至5嘅午市下午茶優惠啦。星期6日咧同埋假期每款加20。哦，呢一張唔係下午茶紙嚟㗎，午市都可以叫㗎，所以呢個好抵食。我哋端午節喎，佢有個冬葉鹹肉粽喎，22個8，茶市推介嚟嘅。
呢一張先至係下午茶嘅推介啦。哦，佢個乳鴿咧28蚊一隻咋，50蚊係兩隻啊！呢個抵食啊，即係平均25蚊一隻就乳鴿係。沙姜雞58蚊半隻，仲有呢啲避風塘山蝦6隻36，哇！呢個價真係好經典喎，唔係好經典啊，好嚇人啊係。仲有呢個蒜蓉蒸鮑魚4隻都係68，上湯龍蝦伊麵198。哇！而家下午茶興食海鮮喎，薑葱粉絲焗蠔鮮蠔啊88。嗰個咩抵食三寶係有個枝竹豆腐斑腩煲啦、蜜汁叉燒同埋瑤柱蛋白炒飯都係188咋。有啲貴啲嘅酒樓咧，淨係瑤柱蛋白炒飯已經係188蚊呢個價啦。仲有一個孖寶推介咧，就係上湯海蝦伊麵同埋燒味拼盤咧係168，即係6日都係加多10蚊啫。仲有啲特價粉麵飯啦，係68蚊88。星期6日公眾假期係加4蚊咋，呢個仲抵食啊！仲有點心孖寶5次就33個8，下午茶係31個8，即係平2蚊。有啲咩咧？燒賣、雞包仔、脆芋餅、韭菜餃、蝦米腸、韭菜餃、千層糕、貴妃雞粥、山竹牛肉球、炸兩腸，呢個鮮茄湯蛋餃同埋棗蓉糕同埋西生菜魚皮餃啊！除翻開係15蚊、16蚊一個咋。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點嘢食先啊！肚餓啦！不過咧，仲有一個咧燒味午市優惠推介咧，午市咧呢個脆皮燒腩仔例牌88蚊，或者三姜雞半隻58蚊，跟個上湯米線，仲有自選孖寶148，呢個介紹埋俾大家睇先。仲有咧，星期1至5下午茶咧係專特大中小點都係用小點計算喎，佢小點係19蚊啫喎。因為呢度啲點心紙咧，哇新款嚟喎，靚咗好多喎。咁我哋望下啲點心紙咧，睇下佢有啲咩專點咧，係都係19蚊。佢去到專點都係19蚊喎，唔係話大中小點喎。我哋而家揾下呢一張餐牌有啲咩係專點先。哇！我哋睇下咧，佢呢個點心QR code落單呢一個咧，真係咧幾乎樣每一樣點心都係19蚊㗎。專點嘅蝦餃王又係19啦。嗱，去到優點嘅鮑魚燒賣就係38啦。嗱，咁佢呢度都好多點心揀，就算你唔要孖寶嗰個30蚊兩款咧，佢呢度就咁19蚊咧，都好抵喎。哇！咁我哋揀下先，哇！呢個芙蓉海鮮卷19蚊都好正喎。好啦，我哋快啲揀下先。而家都掃俾大家睇下呢個19蚊有啲咩選擇啦。哇！叉燒酥啊，樣樣都想食啊，點算啊？唔同啊！呢個仲係啊，仲有呢個咧滋味推介嘅鯪魚球魚皮餃啦，即係呢個雙拼西生菜又係19啦。跟住呢個鯪魚球嘅西洋菜咧都會係19蚊㗎，佢本身係特點嚟。好啦，咁我哋快啲叫嘢食先。我哋睇翻呢個專點係31蚊啊，咁如果係小點計嘅話就平成12蚊啊！哇，咁快呢隻乳鴿就嚟到啦！咁樣咧好靚好精美啊，用個小籠子去裝住嘅。咁呢隻乳鴿咧一隻係28蚊㗎，如果你要兩隻咧係50蚊兩隻，即係平均一隻係25蚊。哇，25蚊一隻乳鴿啊，仲要係燒咗啊，生嘅都買唔到啦。街市啊都要45蚊一隻啦，最平，而家加價50蚊一隻添。不過咧佢係啲 BB 鴿嚟嘅，係細隻少少。不過咧有時我見到街市買嗰啲咧都係好細隻，所以我覺得呢隻其實都唔算細。不過佢普叫做 B， 佢又冇話係 BB 鴿喎，佢都係一隻乳鴿嚟。俾大家睇佢個比例。好啦，咁我哋將佢俾把鉸剪你啊，可以將佢分開嚟食啊。手撕乳鴿啊！好啦，話咁快就有隻乳鴿俾食下啦，我哋試下先，因為好似咧好多汁咁啊，頭先一路剪嘅時候一路爆晒啲汁出嚟啊！好啦，唔客氣啦。哇，隻乳鴿真係好多汁喎，同埋佢新鮮，好似人哋即刻焗出嚟喎，即刻上碟喎，所以仲係熱辣辣，流晒啲汁出嚟，呢個好味啊！28蚊抵食啊，可以叫多隻外賣打包添啊！外賣加埋一。都係30蚊㗎，仲平過喺街市買啊乳鴿。跟住咧就到隻雞翼啦，燒得好靚，好脆皮啊！推介啊呢個乳鴿，一人叫一隻都唔過分啊，我覺得。
哇！呢一個咧價值28蚊嘅叉雞飯咧，好靚啊！你睇下個排位，28蚊可以排到咁靚，我以為佢會好似嗱喳麵咁排出嚟嘅，但係佢你睇下佢一啲都唔，哇！算係雞髀嘅添啊！我仲有時覺得咧28蚊咁平咧，可能佢都會俾啲雞胸啊，俾啲即係周邊嘅位嚟啊嘛。佢呢個仲要係雞髀肉，再加排得咁靚嘅叉燒。哇！呢一個咧叉雞飯咧咁靚咧28蚊，即係街邊檔嗰啲燒味雙拼都買唔到咁平喎，仲要碗飯咧個碗咧係好大碗㗎。啊！呢個叉燒先，哇！仲要係半肥瘦叉燒嚟喎，即係多啲瘦啦，有少少嘅肥膏肉咧，呢一啲叉燒嘅部位先至係最好食㗎。可能或者係我中意食呢啲部位啦，有啲人可能中意食多啲肥，有啲人中意食多啲瘦。仲有咧雞髀咧係大大嚿嘅雞髀肉嚟㗎，仲要咧唔係好肥腍腍嗰啲嚟㗎，你睇下合起幾瘦，同埋咧件咧雞髀肉都好大隻，好多肉，呢啲部位咧先至係最好食嘅。有時咧啲雞胸咧，如果嚟咗雞胸嘅話咧，真係擺晒喺度都唔知食唔食到。跟住呢個係叫做咩啊？海鮮窩夫卷啊，好特別喎！呢個點心之前喺稻香都未食過，係咪新產品嚟嘅？呢個新產品望落去咧就好似好脆卜卜咁啦，唔知佢係脆口定係軟身嘅窩夫咧？哦，夾落去咧已經係脆卜卜嘅窩夫卷啦，好似蛋卷咁啊！中間唔知係啲咩海鮮餡咧，我哋咬一啖試下先。哇！佢係咬落去嗦嗦聲嘅脆卷嚟喎，唔係你諗住話出面煎香嗰啲軟身嘅窩夫喎。咁入面咧就係啲蝦蓉嚟嘅，即係鮮蝦窩夫卷啊，加埋啲粟米粒。呢個鹹點定甜點啊，都幾特別。推介。咁呢個咧就係本身係特點啊，係28蚊，跟住之後咧小點計19蚊嘅，又有魚皮餃啦，同埋鯪魚頭嘅西山菜啊，呢個19蚊啊！你出去啊啲雲吞麵店啊，食個油菜都要10幾蚊啦，呢度仲有3粒大大粒嘅鯪魚頭同埋魚皮餃喎，哇！呢一個真係抵食啊！其實我覺得稻香咧啲下午茶啦、早市啦真係超抵啊！呢個19蚊，好豐滿啊，仲要係好大碟嘅。因為呢個魚皮餃咧係個皮咧係好脆口嗰啲嚟㗎，我都幾中意食呢一度嘅魚皮餃啦。同埋咧佢呢個鯪魚頭咧就係正就係好似你叫一籠點心嘅鯪魚頭咁大粒啊。不過佢咧稻香嗰啲鯪魚頭咧，我記得好似一籠係有4粒，咁呢度就有3粒，所以咧呢一個點心咧真係超抵，同埋仲有咁多菜添。睇啲菜多到呢度一沓咧係好多啊，仲要佢係噏到實晒嗰啲菜，所以超多個份量係。呢個都好抵食啊！仲有呢個本身係專點嘅棉花雞啦，即係原價係31蚊，而家係19蚊。佢就係有一啲雞件啦，半嚿呢個大冬菇，同埋幾粒嘅豆腐花同埋魚肚。咁呢個19蚊都算係咁啦，即係比起雞雜嘅話，就好似少咁啲嘢咁樣咯，係嘛？好似少咁啲火腿啊、腐皮啊咁樣。不過就應該件雞就可能大件啲嘅。好啦，我哋試一件呢個滑雞先，睇個滑雞好唔好味？滑雞都唔錯啦，係好似一般我哋食雞雜嗰啲雞咁樣，滑捋捋。最後嚟到係呢個鹹肉粽配白砂糖，咁就嚟就端午節啦，咁我哋都叫個鹹肉粽應一應節啦。咁我哋將佢分開一半，睇下中間個餡有啲乜嘢。咁啊，最基本嘅就係有呢個鹹肉啦，同埋有肥有瘦嘅部分，咁樣啲肉咧同埋啲糯米啊、綠豆咁樣先好食。係咪糯米啊？跟住之後仲有呢個鹹蛋，有一嚿鹹蛋黃喺度，咁一隻鹹肉粽先至夠香口嘅。唔客氣啦，我又要開始食啦。
有時咧啲粽咧係一年咧真係食過一次，因為平時食咧就會覺得好流，但係咧就係端午節食嘅時候就覺得唔流，平時食嘅時候，平時食就覺得好流。不過食完啲粽咧，記得飲翻啲茶燒仔，好味嘅。其實點白砂糖，以前咧又中意點豉油，但係而家我覺得咧點白砂糖咧好食啲。其實佢呢個粽咧整得好黏口咧，好煙韌，所以咬落去咧啲糯米好有嚼頭咧，好好味。點埋啲砂糖咧真係好，即係本身因為有啲香葉咧撈埋落呢啲糯米度咧，所以真係食個粽咧都覺得好似食緊啲荷葉飯香咁。哇！咁我哋咧就總共食咗6個點心啦，2個茶位，178蚊。咁食咗好多嘢，因為我哋咧又食又拎啊，食唔晒嗰啲今晚可以翻去咧再做晚餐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嚟到九龍灣淘大嘅稻香嘅介紹就嚟到呢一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嘅下午茶推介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唐白頭。今日嚟到調景嶺揾朋友食飯，咁就嚟到呢一間白樂金宴啊，食下午茶。咁想知道呢度飲下午茶抵唔抵？一齊跟住我哋入嚟啦 ！Go！ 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籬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咁呢度好似話咧係5月呈獻長者免茶，埋單嘅時候出示證件就可以噶啦。咁我哋嚟呢一度揾位先啦。咁我哋嚟睇下佢啲下午茶有啲咩優惠先啦。下午茶推介就係呢個濃湯翡翠小水餃啊，3粒12個8。星期1至5就下午茶供應啊。咁跟住另外咧又有一張點心紙咧，都係下午茶嘅特價，就係下午茶孖寶38個8。星期6日假期就42個8啦。咁跟住佢有啲廚報呢一個咧，就每款28個8。有呢個咩鮮蝦腸、小籠包、紅米腸、鴨腳扎、藥膳雞腳都係28個8。咁啊有啲燒味瀨粉、河粉、米粉都係28個8、23個8。燒鵝都係29個8啫喎。咁呢一度啲燒味瀨又幾抵喎。跟住仲有一啲雪菜肉絲湯米啊，都係30幾蚊。蟹肉燴伊麵都係48個8。好笑啊！呢個魚湯魚腐米線咧係井啊！咁有冇人夠膽叫呢一個魚湯米線呢？係無限啊！濃湯蝦球烏冬46個8，仲有下面呢，有一啲係65蚊或者59蚊嘅金銀蛋時蔬啊！好，咁我哋叫咗嘢食先，唔好講咁多，睇下孖寶有啲咩點心好食先。咁佢呢度仲有個午市優惠推介呢，呢啲迷你小菜都係58蚊一份喎，即係唔使等下午茶就可以叫啦。呢啲迷你燉湯都係38蚊一位。星期1至5俾大家睇佢點心價圖表先，早市、午市、下午茶。茗茶啲茶位就10蚊一個嘅。星期6咧就係咁嘅價錢啦，星期日嘅價錢就係呢個價。好啦，我哋叫咗啲點心啦，咁我哋快啲落單，有嘢食先啦。叫咗呢個蟹肉燴伊麵嘅，48個8多謝。呢個係翡翠水餃啊，就係下午茶特價嗰個12個8咋。咁樣睇落去又幾有特色喎，12個8好似用嚟打卡都唔錯喎。12個8有3啦，好似雲吞仔咁樣啦。好啦，我哋睇下佢呢一個翡翠餃。哇！因為咧係原中蒸嘅，所以佢黐住咗個邊。哦，仲有蝦添喎，我哋見到。
同埋仲有一小棵小棠菜啊！好啦，我哋嚟睇下呢一隻餃入面個餡，咬開俾大家望下先。有啲木耳啊、蝦肉、豬肉同埋一啲翡翠啦，即係啲綠色嘅菜嘅意思啊。哦，佢呢一個翡翠餃都幾抵食喎，12個8有3粒，同埋都好大粒喎。入面啲餡咧都好飽滿啊，好足料啊，同埋好鮮味啊，仲有啲湯飲下都唔錯喎，好似呢個灌湯餃咁啊。12個8抵食啊呢個。咁咧佢呢度咧一次過就嚟晒呢一度4個，即係2款嘅孖寶啊，38個8 4款一次過嚟晒啦。又有呢一個合桃包，有紅油抄手啊呢個，不過呢個紅油抄手咁特別嘅，好似唔係辣椒。唔係辣椒油，好似係蠔油咁樣，蠔油抄手唔係紅油抄手啊！呢個南乳豬手好似都幾大碟咁樣，不過我哋睇下佢夠唔夠腍先。有呢個八角丁仲喺度啊，仲有呢個白灼時菜啊、生菜。好啦，咁我哋開始食啦。試咗呢個紅油抄手先，不過佢呢個紅油抄手咧，會唔會同頭先嗰個翡翠餃好似有少少似咁啊？我哋睇下係咪同一樣嘢嚟嘅先。蠔油抄手啊，呢個係。哦，佢唔同嘅，佢唔係頭先嗰隻翡翠餃嗰隻餡嚟嘅。咁佢呢個真係似雲吞皮啦，同埋佢入面咧係啲豬肉餡啊，仲有佢嗰個紅油咧係有少少蠔油嘅 feel 咧，加少少辣，加少少嘅辣汁味咯。咁所以咧就唔食得辣嘅人都可以食到呢個紅油抄手啊，比較中庸啊呢個。呢個係蠔油抄手，好特別。哦，呢個咧南乳豬手咧好大煙啊！大家唔好一啖就咬落去，拉親個嘴啊！咁啊，睇下佢晶瑩剔透咁樣，睇下佢夠唔夠腍身先。哇！佢呢個南乳豬手咧好好味啊，好入味啊炆到，同埋佢個皮咧好腍啊，骨膠原軟軟啊，好香嘅南乳味，好好味。同埋佢啲肉咧，同埋個豬皮咧，都卡晒南乳醬啊，可以啜埋呢個骨髓添啊！呢個南乳有啲肉，同埋有啲皮，都好味，唔係淨係得咁皮。好啦，咁我哋咧食個合桃包先。呢個合桃包咧，我覺得真係咧，佢個樣真係整到好似成隻合桃咁啊，好靚啊呢個。呢一個咧已經有時做咗一啲酒樓嘅駐。即係常有嘅菜式啊！呢個之前係唔係間間酒樓都有嘅？我哋搣開咗呢個合桃包俾大家睇下，佢中間係一啲白色嘅醬同埋一啲合桃粒。咁啲醬咧好似有啲奶香味咁樣樣嘅，甜甜地個包都幾好食。咁呢個包甜甜地咧，又有啲醬咁樣咧，就唔會話食到好似好乾蒸蒸咁樣樣啊。個口都仲有啲醬喺度咧，就唔會話食到個包咧，好似食到好乾喉啊！又要飲茶。所以我都幾中意有啲有醬嘅包。呢一個係1碗嘅蟹黃燴伊麵啊，蟹肉燴伊麵，仲有一啲草菇，咁就呢個48個8。咁呢個可以幾個人 share， 都好大碗啊呢個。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韓伯豆，今日嚟到呢一度係叫做 TKO Spot 啦，尚德商場。咁有人推介咧話呢一度啊醉龍閣嘅飲茶咧好優惠喎，唔使等下午茶咧都有啲12蚊嘅點心啊！咁我哋今日晏晝12點零啦，1點前嚟到啊，就唔使等位，就直接入去揾食啦 ！Go go go！哇！咁佢呢度咧酒樓除咗係有呢啲圓台之外咧，我幾中意佢咧就係仲有呢啲卡位啊！同埋入面個環境都有好大，仲有水晶燈添。咁啊睇下佢啲點心有幾抵啦，午市都有12蚊啊，唔使等下午茶。Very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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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喺我哋開始之前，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抵食、抵買嘅資訊，記得訂閱我哋，撳埋隔離嘅鐘仔搶先看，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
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佢就係呢一張點心紙呢，有12蚊嘅點心啊！午市優惠推介係午市已經有咁平啦，唔使等下午茶。睇下12蚊有啲咩點心先。有呢個護肝小籠包3件都係12蚊啦，燒賣黃鯪魚球、蘿蔔糕、明火靚粥啊，係咪即係白粥啊？健康菜肉包、時菜蒸鳳爪、牛肉腸都係12蚊啫喎，仲有紅豆沙。咁另外啦，佢呢個鹹魚雞粒炒飯、豉椒排骨炒河、雪菜鮮炆米係48，仲有呢個好平啊貴妃雞飯咧18個8啦。咁啊，仲有另一張午市優惠嘅點心紙啦，都幾多嘢食喎。嗱，我哋睇下最平嗰啲先啦，17個8。其實頭先呢個菜肉包咧，就真係12蚊咋，大家要留意翻啊！仲有蒸粉果啊、蘿蔔糕咁，頭先都係12蚊咋，呢個靚粥都係12蚊咋，所以咧要叫翻呢一張點心紙啊！仲有呢個香煎鯪魚餅、洋茄子等等24個8啦，27個8。仲有呢啲廚部嘅小食咧，都係30幾蚊啦，32、34蚊。自選燒味雙拼飯咧，一碗就40個8，一碟就50個8。燒鵝黃三寶148，咁呢啲要多人嚟食咧先至抵食啦。呢個紅燒黃指甲45啦，燒鵝飯48，等啊。咁好啦，我哋揀下有啲咩食啲咩先。呢個有個糖剪脆皮乳鴿咧，星期1至6上午11點至下午4點都有喎，35蚊一隻，58蚊兩隻。哇，58蚊兩隻咪好平，即係29蚊一隻。哇，如果呢個多人嚟食又抵喎。因為仲有一個優惠特色美食啊，就係啲廚部嘅呢啲小食啦，40幾蚊，同埋有一個炒飯加時蔬、包汁鳳爪加星洲炒米108蚊，燒雞加米線都係108蚊。同埋咧，我中意呢一度咧，好似稻香咁咧，有得自己喺隔離煲茶，咁樣咧水滾茶靚啊，飲啲茶先好飲噶嘛。洗下啲碗筷先。哇！咁佢呢一度呢個杯呢好細個，好精美啊！一啖一口，有塊小綠葉喺呢一度。咁我哋叫完佢一啲下午優惠點心啦。咁其實佢本身都係有一張點心紙嘅，都係好多嘢食嘅呢度。雖然望落去佢個格局呢唔似一般嘅酒樓啦，但係其實佢都係有好多點心揀。哇！佢呢個小籠包本身係 XL 精點嘅喎，但係佢嗰個午市優惠咧係12蚊，係咪應該都係同一款嘅小籠包嚟㗎？俾大家睇下佢有啲咩食啊！佢哋都有啲午市粉麵飯啊，同埋一啲燒烤、燒味、特色小食。揾下，又有一張紙，滷水豬腳仔58，同埋沙薑雞架48。因為滷水豬腳仔咧唔係好多酒樓有得食噶，呢度都可以食到啊！因為咧佢12蚊咧太抵啦，其實樣樣都想叫啊。咁我哋咧食唔到咁多嘢，叫住5個12蚊，同埋加一隻35蚊嘅乳鴿先啦。嗱，佢呢一度咧啲小點、中點、大點、精點係咁上下啦，即係頭先個小籠包精點係27個8，但係而家午市係12蚊，咁啊超平。下午茶就大中小點一律18個8喎，咁下午茶都抵食喎。同埋早市下午茶就10蚊一位，我哋而家午市嚟到就11蚊一位。呢個係1至5嘅餐牌價錢啊。星期六日咧就係咁嘅，星期六日嘅下午茶都係貴1蚊咋，19個8啊。午市都係貴1蚊咋，早市同埋下午茶都係貴1蚊咋。哇！即係其實禮拜1至日都可以嚟呢度食喎。哇！第一碟嚟到係呢碟菜12蚊嘅，非常之翠綠啊！仲平過出去啲雲吞麵檔食啦，12蚊，出面都要10幾蚊，16、7蚊、18蚊一碟啦。佢呢度12蚊，加埋一都係13個幾咋，加埋茶位都抵食啦。呢度仲坐得咁舒服，12蚊一碟嘅油菜啊！呢個油菜加少少豉油。冇辦法啊，油菜真係要多啲油先至好食嘅，同埋先至夠爽脆啊，都唔錯啊！呢碟12蚊嘅油菜生菜，
哦，呢個係叫做健康菜肉包啊，又幾靚仔喎。咁佢都係即叫即蒸啦，出晒煙露晒煙嗰啲嚟噶。即係唔好諗住咧，佢12蚊咧就揸流攤俾你喎，都好認真嘅喎。同埋佢個包咧都幾靚喎，做得。咁我哋又要搣開佢嚟食下，睇下佢啲餡料係唔係皮薄餡靚啦。係喎，哇！而家你豆豆食菜。咁喺呢個菜肉包入面，我哋搣開咗一半，試下味道，睇下好不好吃，都幾好味啊！鹹鹹香香嘅菜肉包，同埋佢細細個咧，唔使咁大個咧，咁就唔使話好飽，跟住食唔到其他嘢，我覺得啱啱好啊！呢個 size 對於我嚟講。哇！我想講咧，佢呢一個燒賣咧，比我預期中咧靚好多，同埋大粒好多喎。因為佢係12蚊咋，佢上面仲有一粒杞子叫做半，即係唔係點裝飾啊。同埋佢係鮮蝦燒賣嚟㗎，仲有啲蝦粒喺個頂度啦，同埋鮮蝦豬肉燒賣啊，比我想象中大粒，同埋抵食啊！12蚊啊，真係抵食啊！跟住仲有咧，呢個小籠包咧都係即叫即蒸㗎，不過咧就呢個小籠包咧就比我想象中就細粒少少啦，但係都抵食啦，12蚊4啦，喂12蚊3啦，即叫即蒸啊，仲有節醋添，不過就冇薑絲嘅呢一個。呢一個鯪魚球咧都係12蚊3粒，超大粒啊！平時你出去食下都要20幾蚊啦，呢個鯪魚球。就算特價下午茶都要20幾蚊啦，而家係12蚊啫喎，仲要直接係午市就12蚊喎，真係超抵食啊呢度！哇，真係要推介。不過我聽推介完之後，哇好多人啊！不過其實佢而家已經好多人。呢個鯪魚球抵食，仲有呢一啲紹菜墊底。好啦，介紹完啱啱一次過嚟晒三籠啦，而家開始試食。咁呢一個小籠包，趁熱食咗個小籠包先啦，梗係點汁汁。好啦，我唔客氣啦，咬開佢睇下佢有冇小籠包湯啊！唔好睇佢細細粒啊，入面都有呢個上湯噶，爆汁噶都，好味啊！12蚊3粒。啊，唔知佢呢個12蚊嗰個咧，同佢蒸點嗰個20幾蚊嗰款有啲咩唔同咧？咁其實都好抵啊！呢個12蚊，仲平過你話去啲超市咧買嗰啲點心小籠包嘅12蚊3粒，唔錯。哦，呢一隻係39蚊嘅乳鴿啊，仲可以幫手剪埋佢。哦，咁佢呢度嘅乳鴿咧係原隻相啦，跟住仲要有專人咧用鉸剪啦幫你剪埋喎，咁又幾好喎，唔使自己手撕同埋或者自己剪添啊。話俾你聽，佢係原隻相嘅。咁佢呢度39蚊都算大隻喎，唔係嗰啲 BB 鴿嚟。39蚊啊，58蚊就兩隻。唔好意思啊，係35蚊一隻，58蚊兩隻，所以真係超抵。58蚊兩隻即係30蚊一隻都唔使啊，29蚊一隻咋。如果咧即係想夜晚咧加料嘅話，可以叫多一隻，夜晚再食多一隻外賣。咁仲有呢一個燒賣啦，跟住我哋食翻個燒賣先。頭先啱啱夾咗嚟，跟住個乳鴿又到啦。咁個燒賣因為咧見到佢有好多蝦粒，我都想咬下睇下正唔正啊！因為燒賣都係12蚊一籠啊，好抵。哇！佢中間咧係好多蝦粒噶，佢唔係啲蝦蓉嚟噶，你真係咬到係一粒粒嘅蝦粒嚟噶。哇！呢個燒賣都好味喎，燒賣王嚟噶喎。個重點係咩啊？係12蚊一籠，有3粒啊！即係其實香港都好難揾到有12蚊一籠嘅點心啊！哇，開心大發現啊！今次，跟住就食呢一件35蚊嘅乳鴿雞翼，睇落去就好脆卜卜、脆炸、新鮮炸出嚟啦。睇下係咪脆口乳鴿先。哇，呢個味道都唔錯喎。佢好似係用啲華鹽咧，都醃得好入味咯已經，所以佢唔使再上啲醋啊華鹽俾你點啊。佢本身已經係好入味。
好好味喎！呢個乳鴿都，呢個乳鴿咧鹹香好入味啊！我都幾中意食。就算佢呢啲咧雞，即係呢啲胸位嗰啲肉咧，都好腍好味，好入味，好易入口。呢個鯪魚球咧就超大粒啦，我哋咬下睇下佢係咪真材實料。喂，哇！呢個鯪魚球又真係幾好食喎，又真係好似冇乜粉咁樣樣喎，同埋有啲爽口啊，落咗啲馬蹄咁樣咯。同埋我中意佢啲胡椒粉啊，要揼多啲胡椒粉咧，咁又仲香，同埋辟咗佢啲魚嘅腥味，同埋好彈牙咯，真係。比起街市買嗰啲鯪魚球咧，仲好味，因為佢落咗好多嘢，落咗好多料咧，剁埋一嚿。哇！咁我哋埋單食咗6個點心啦，有一隻乳鴿添啊，2位129蚊，食咗咁多嘢，好抵食啊！咁我哋出到嚟咧，咁啱係下午茶時間啦，所以出面已經好多人喺度等緊位排隊食下午茶。咁喺呢一度咧嘅12蚊咧午市點心真係非常之抵啊！我哋下次嚟咧再喺呢度食下午茶，睇下佢下午茶係咪仲抵食過佢個午市優惠點心先。好啦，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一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嘅至抵推介啦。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好啦，咁我哋條影片就嚟到呢一度。如果有啲咩意見嘅話，可以喺以下留言啦。都係嗰句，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讚好埋我哋嘅影片，就可以等我哋嘅影片推廣俾更加多嘅觀眾，大家一齊欣賞啊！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